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，究竟狗狗所需要嘅三大營養素，即係呢個碳水化合物、脂肪同埋蛋白質，究竟我哋每日需要攝取嘅量係幾多呢？先至可以足夠佢哋一日嘅需求。如果屋企有狗狗嘅成員嘅話，今日嘅影片就唔好錯過啦。如果喜歡今日嘅主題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，我哋一齊了解下究竟狗狗係點樣運用呢個碳水化合物、脂肪同埋蛋白質轉化成為能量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要了解一下狗狗消化腸道係點樣運作先。咁當狗狗接觸咗食物之後咧，咁佢會喺口腔裡面咀嚼啦，咬細啲食物啦，然後通過呢一個食道咧就去到胃部嘅。咁食物喺胃部暫時儲存一陣啦，跟住咧就開始咧就係進行一啲嘅分解同埋消化啦。胃部咧就會做一個叫做第一部分嘅消化，咁佢會消化我哋蛋白質同埋脂肪咧，係通過咧分泌呢一個酵素咧，幫我哋去分解呢個蛋白質同埋脂肪嘅，跟住咧就落到去小腸嗰度做吸收啦，唔要嘅食物就會入到去大腸，跟住咧就同呢個細菌發酵咧，就會生成呢個短脂脂肪酸啦，同埋呢個氣體嘅，唔要嘅嘢咧就會排出體外啦。咁但係唔好覺得咧大腸淨係幫我哋排毒喎，其實咧都可以咧幫咧我哋咧去吸收翻一啲水分去平衡翻體液啦，同埋吸收翻電解質去維繫翻嗰個身體嘅電解質平衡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狗咧由進食啦，由口腔去到食道，跟住去到呢個暫存食物嘅胃部，跟住落到去小腸吸收分解，跟住咧就唔要嘅嘢就排翻出呢個體外啦，通過呢個大腸。咁呢個就係狗狗嘅腸道結構啦。咁其實同人都係差唔多嘅喎。三大營養素咧，除咗提供呢個熱量之外咧，仲有啲乜嘢嘅功能咧？狗狗雖然係一個肉食嘅動物啦，佢蛋白質攝取量係非常之重要嘅，但係進化到而家咧，其實佢同人一樣咧，都係呢個雜食嘅動物嚟㗎啦。蛋白質主要係提供熱量啦、組織或者呢啲嘅基本嘅組件啦。幫我哋做修復重組啦，亦都做運輸啦，咁佢亦都係呢個神經傳遞嘅訊息嚟嘅，亦都幫我哋去提升翻我哋嘅免疫嘅功能啦。我哋要特別要注意下唔同氨基酸嘅攝取量啦，特別係呢個牛磺酸同埋精氨酸啦。脂肪咧就主要係提供熱量之外咧，亦都幫助咧我哋去吸收呢個脂溶性維他命啦，亦都幫我哋構建細胞嘅結構同功能啦，亦都幫我哋嘅食物提升翻佢嘅味道嘅。咁啊要特別注意下呢個奧米加3脂肪酸嘅攝取啦，主要係幫助我哋嘅視力啦同埋學習嘅功能嘅。而碳水化合物方面咧，主要係提供熱量啦，幫我哋生成呢個 ATP 啦。纖維咧係提升翻呢個腸道嘅健康，亦都可以幫我哋控制翻血壓啦、炎症啦，同埋呢個免疫嘅功能嘅。最後同大家睇下點樣可以量化呢3個主要嘅營養素啦。一隻成年犬大概係33磅或者係15 kg 啦，每日咧佢需要攝取粗蛋白咧大概係25克啦。如果你係餵緊1磅狗糧或者罐頭嘅話咧，咁呢個罐頭嘅粗蛋白比例如果係喺8% 嘅話咧，咁而1磅咧係等於454克啦，咁就將454克乘以呢一個8% 咧，咁呢一個罐頭或者狗糧就會有36克嘅粗蛋白啦。而一隻成年犬如果大概重15千克嘅話咧，佢每日要攝取14克嘅脂肪嘅，所以唔好以為狗係唔可以食呢個脂肪㗎喎。碳水化合物方面咧，就要睇翻卡路里攝取量啦，就睇翻嗰隻狗嘅大細啦嚇。4.5千克嘅狗咧，就每日需要大概卡路里就係404卡路里啦。13千克嘅狗咧，就需要每日攝取卡路里咧，就係大概922嘅卡路里啦。碳水化合物咧就係大概我哋每日攝取卡路里嘅45% 左右啦，所以就睇翻自己屋企嘅成年犬去幫佢計翻佢嘅每日攝取嘅卡路里咧，就去計翻佢嗰個碳水化合物嘅攝取量啦。咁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影片，我哋下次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